小嘴巴大世界係由香港中華文化發展聯合會、DBC 數碼二台 Me Too 帶俾你。早晨，早晨，歡迎大家收聽小嘴巴大世界。今日咧，亦都係一個好嘅早上啦，亦都係邀請到一啲好嘅嘉賓上到嚟啦。咁當然，除咗我尖 pan 之外咧，仲有3位嘅小嘴巴喺度。咁你哋都要介紹下自己啊。早晨，我係嚟自嶺南中學嘅郭子欣。早晨啊，各位，我係嚟自中華基金中學嘅莊子婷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嚟自香港大學中國文史系2年生加柏權啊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嚟自 DBC 數碼二台 Me Too 嘅尖 pan 啊。咁啊，仲有嘅就係我哋今日嘅嘉賓主持啊，就係潘樹仁嘅潘 Sir 嘅。咁佢嚟自香港中華文化發展聯合會嘅執委兼中華文化通識嘅導師嘅，歡迎你。好，歡迎大家，多謝大家。係啦，咁嘅上一集咧，潘 Sir 就同我哋講咗啲關於係農曆新年嘅一啲嘅傳統習俗啊，同埋文化啦，趣味性啲啊！今日呢樣嘢，我覺得同我哋在座嘅咁多位咧，都好有關係。由我最遠嘅嗰2位嘅小嘴巴，佢哋就未畢業嘅，即係仲有一段嘅時間。好後生，係好後生啦，大家都好後生。係啦，咁又有大學生咧，又有我咁樣啱啱出咗嚟做嘢冇幾耐嘅人啦。咁其實如果咁多個唔同嘅階段裡面咧，我相信今日阿潘 Sir 你都會有一啲嘅説話，趁住年尾咧係想贈下我哋嘅，係咪啊？呢一個嘅話題。當然啦，呢個就係我哋講一個管理嘅問題。管理個字眼就好似大家覺得，咦，我做嘢出嚟做嘢先要管理喎咁。但係其實喺中國傳統文化當中咧，呢個咁嘅管理咧就比較寬闊啲嗰個空間嘅。首先我想講下個管理。呢個字點樣嚟嘅先 ？management 啊嘛，英文。係啊。如果以翻譯嘅角度，中文咧應該叫人治學或者治人學。點解啊？治國啊嘛。係。治人啊嘛。係。即係管治係管治咁解啊嘛。係啊。咁點解後來用咗管理學咧？就據一啲嘅研究講咧，啲專家原來咧當翻譯嘅時候，呢個名詞主要係由日本人翻譯，同埋嚟到中國咧，中國清朝有叫做同文館，就專門係政府嘅翻譯部門嚟嘅，嗰個叫同文館。咦，發現咗原來唔係喎，原來你講management 呢個內容係講咩啊？啲管理啊、啲條文啊、法律嘅嘢啊咁樣。咁原來揾翻我哋中國嘅管子啊，即係管仲先生咧，一早已經有呢個管理嘅概念喎。佢係公元前725至到公元前645年嘅人，佢係發布咗，佢係齊國嘅宰相啊，發布咗好多法律嘅條文，係管理國家，要啲人民去遵守。哇！咁呢個肯定就係一啲嘅正規嘅國家嘅法律啦，國家點樣去管治人民嘅一啲法律啦。原來佢呢個係最中國人嘅管理鼻祖，咁所以咧用咗管理學呢個名詞，咁即係關佢個名事噶咯，都係冇錯，因為我哋就叫做咧嗰個人發明嗰樣嘢，我哋就尊重嗰個人，冠名啊嘛。外國嘅嗰啲嘅名字都係會啦，係啦，咩嘢叫做係啦黑茲啊，咁樣都係即係我哋聲音嘅單位啦，咁都係攞咗嗰個發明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所以咧嗰啲當時咧又用咗呢個，就唔用治人學，咁所以用咗管理學。係咁呢個開始，仲有一個我要證明個點解係咪㗎咁？喺加拿大咧有一班外國嘅人，全部外國人啦，佢組織咗一個管子嘅管理學會，專門研究管子呢本書。管子咧就留低咗一本書啦。當然講就係唔係佢自己寫嘅，好多係佢學生佢嗰啲人幫佢記錄住，佢即係做過啲乜嘢，講過啲乜嘢，咁啊記錄咗一本書。咁呢班外國人咧，加拿大咧，居然係組織咗一個咁嘅會，仲有網站添，大家可以去。即係外國人反而係學翻一啲中國人嘅嘢啦。即係佢要攞翻佢呢個理念，即係佢最初佢嘅管理理念係點咧？當然呢個係一部分啦。咁我哋個管理學係可以演變噶嘛，可以發揮，可以演進。但係佢又點諗咧？咁佢最初點諗咧？點解會制定啲法律嚟？點解要嗰啲人民要跟住啲法律去行事咧？如果犯法係點咧？咁其實我哋再追遠啲咧，喺軒轅皇帝嘅時代咧，有講所謂叫德刑治國。德刑咧就係道德嘅德，刑咧就係刑罰嘅
嗰個型。哦，嘅意思就即係獎賞分明啦，係咪咁係啦，嘅意思咧？賞罰分明，就未有咁清晰嘅條文。但係到管子咧，個條文就好清晰啦，即係有晒第一條啊，你犯咗第二條法律喎，咁啊拉你；第二條法律咧，只坐3年監咁就坐3年監啦，即係咁樣樣。即係好清楚咁寫明晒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大家可以去研究下。咁另外我哋講就係話，如果引申落嚟，我哋管理喺而家啲同學之間就話唔使咁早學啊嘛，管理學唔係。我上一集都講過啦，其實我認為中國呢個家庭嘅單位咧係好好嘅，係一個訓練人嘅單位，即係培訓人嘅。培訓乜嘢啊？培訓我哋嘅道德啦，同埋一啲禮儀嘅基礎。學校訓練乜嘢啊？學校知識啦，待人處知識事啦，仲有一樣嘢，而家欠缺嘅，其實都係道德。但係學校訓練嘅道德咧，係一種深層次嘅道德，即係個理論性嘅，即係話我哋點樣管理自己咧？點樣做好自己咧？自律性冇錯，其中個自律啦。譬如學到嘢喎，得啦，即刻有反應係嘛？即刻學以致用。咁所以我哋要管理好自己，第一就係自律。咁點樣係之好啊？我哋有所謂君子啦，君子要乜嘢啊？不學詩，無以言。點解我哋要學詩歌啊？原來我哋要學啲濃縮嘅，表達得好清楚嘅説話，話俾人聽，咪不學詩無以言咯，不學禮無以立喎。你冇禮貌，你點出嚟社會樹交朋友啊？點樣有社會嘅立足之地啊？呢個人都冇禮貌，我都唔同佢做朋友咯，俾人排擠啊，係咪？咁你喺未出社會之前，你咪要學禮貌咯，你咪要學詩咯，學文字咯，讀書。所以呢個就係乜嘢啊？我哋講嘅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。修身就係管理好自己，點樣管理好自己啊？我哋有一大堆嘅要學習嘅科目齊家我哋點樣處理好家庭？處理家庭點啊？包括我哋點樣對待兄弟姊妹嘅關係啦，對待爸爸嘅關係要孝順爸爸啦。好啦，點樣對待我哋宗族嘅關係咧？嗰個嘅太公點樣樣咧？嗰個族長係點樣對待咧？嗱，喺個大家族以前咧就訓練我哋啦，喺嗰個人與人之間嗰種人際關係咧係好重要嘅。大家可能啲同學未出嚟做嘢啊，或者啱啱尖 plan 出嚟做嘢之後，其實我哋做嘢好多時做嘢唔難嘅喎。人際關係難啦，嗱呢個冇錯，啱唔啱？真係嘅。你嘅經驗，當你喺學校裡面嘅時候，你會覺得，咦，我同呢個同學都好好朋友喎，咁樣。但係你會發覺，可能佢一出咗嚟社會嘅時候咧，會變嘅。就算你而家呢一刻同呢個朋友係好好朋友都好啦，你唔擔保佢將來唔會變。又或者係咁講啊，如果佢一變咗嘅時候，你係好難將佢再變翻以前嗰種嘅性格嚟。其實唔單止出嚟做嘢，好多嘢都可以令一個人變咯。即係譬如話，就咁話同一個人拍咗拖，之後佢嘅性格都會有變講私事咯，開始講私事。喺考試有時都係咁啦，啲同學都係顧住自己啲考試，如果都唔會理你生定死。嗱，呢個我覺得係社會嘅一個倒影嚟嘅，即係都話俾你聽，你喺一個唔同嘅崗位、唔同嘅職位上面咧，大家係可能某程度上可能諗自己多啲啲嘅，係咁，但係呢樣嘢都係要學咯。係啊，嗱呢個我覺得就係一個可能係利益嘅問題啦，或者每人個觀點唔同啦。隨住你年紀嘅變化同埋你嘅崗位嘅移動嘅時候咧，你要作出唔同嘅嗰個性格嘅顯現。嗱，但喺家庭裏邊，如果純粹係家庭裏邊嘅咧，爸爸媽媽一定好愛護你㗎。哎呀，呢個我仔嚟㗎，冇問題㗎，受保護。但係如果家族就唔係咯，我哋講緊家族一個龐大家族咧，嗰啲姨媽姑姐咧就會有利益嘅衝突㗎。佢就要應付啲利益嘅衝突。表哥會同你爭玩具㗎，表弟會同你爭嘢玩㗎。嗰個表妹就話佢喂，我啲嘢好食喎，你讓我啦，我表妹嚟㗎喎。咁嗱喺嗰個家族咧就形成咗已經有少少嘅利益衝突啦。你就先適應咗呢個小衝突，然之後再去到社會樹大衝突，係咪啊？我哋講社會大衝突嘛，所以就話我哋要學習啦。喺呢個過程當中，有人際關係當中學習啦。學校一樣啦，學校就係我哋學習啲理論。究竟我哋應該點為之好啲咧？點樣為之一個道德上嘅禮貌咧？好似我成日講一個禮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上一集。而家就差唔多新年啦，叫做出入平安。係，哇！呢個一個大道理。點解唔入出平安啫？一定要出咗去，你先會入翻嚟，係咪咁樣嘅意思咧？嗰個次序嘅問題啦。係啦，次序仲有一個好科學化嘅，你出咗嚟，你先有空間啊嘛。
咁我先可以入去嘛。如果你未出，我入咗去，我逼入咗去個車度，嗱，我哋大家都搭地鐵，入咗地鐵，咁你點出嚟啊？咁我哋咪同你打交咯。先落後上嘅道理咯。係啦，先出後入，所以你要禮讓佢，嗱，請你出嚟先啦，係咪？咁就出，我入咪平安咯。咁入咗去喎，點出啊？咁咪唔平安啊！大家打交咯。兩個都平安咯，出入我搞錯，我要落車，我要落車。咁你佢落唔到就閂咗門啦。睇嚟喺日常生活都有唔少中國文化小知識。即係中國文化啲字啊、啲禮儀啊，其實我哋就真係自細要習慣。你明白呢個文化嘅時候係咩啊？係一個人。普通人應該要做嘅嘢，即係唔係好特別嘅啫。點解啊？如果個個都係入咗先嘅，咁就真係好特別啦。點解？日日都打交啦。係，所以咧，其實無論係出入呢個車廂啊，又或者係其他地方，大家都要注意個安全啦。咁啊，轉頭翻嚟，我哋繼續再講啊。小嘴巴大世界係由香港中華文化發展聯合會、DBC 數碼二台 Me Too帶俾你。翻到嚟小嘴巴大世界啊！今日潘 Sir 咧會同我哋講下管理啊，同埋我哋將來嘅可能事業啦，或者你個人咧成唔成功咧，係好有一個直接嘅關係喺度嘅。而頭先阿潘 Sir 亦都提及到啦，我哋先要真係修身先噶嘛，係咪？修身唔係叫你 keep fit 啊，嗰啲嘅修身啊，而係講緊你要管理好自己呢一個方面咧。我想知道其實如果站在係淨係好似而家咁啦，有兩位真係中學生咁喺度啦，咁佢哋可以點樣管理好自己先呢？潘 Sir。嗱，其實我哋喺中國文化裏邊咧，對於呢方面咧就相當之成熟同埋豐富嘅個題材。我哋叫做君子之道啊嘛，大家都聽過啊。君子，咦？點解孔子要教人做一個君子咧？咁咩叫君子啊？其實係國君嘅兒子。以前好多諸侯國噶嘛，春秋時代係咪？咁啊，呢國可能好細嘅啫。咁但係邊個去接佢嗰個位啊？咁啊，梗係佢嘅仔啦。所以國君個兒子叫君子。只有貴族咧先讀書嘅喎，先有讀書，準備咩啊？讀好啲書嚟接佢個位嚟做接班人啊嘛。咁所以係後來孔子之後咧就大開啦，讀書方面個個都讀過書。咁讀書目的咩啫？就係做君子。嗰個君子就擴闊啲啦，就係做一個好好嘅人，能夠自我管理、成熟嘅成年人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好簡單，其實就話我哋正話提過嘅，不學詩無以言啦。我哋讀好啲書，用好我哋嘅語言將我哋表達我哋嘅修養係有品德嘅，係有修養嘅。所以一個人係所謂是非善惡係可以判斷嘅。譬如我哋講大學之道，在明明德，在親民，在止至善。其實大學呢本書咧，就係指我哋做大人之學，係做官。做官以前我哋講個目標都係做官為主啦。做生意係反為係次一等。而家呢個商業社會就以為做揾錢就係行先咁。但係以前就唔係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做到一個官嘅時候，第一係可以令到萬民受到享福嘅。如果你做得唔好嘅時候咧，當然萬民受苦啦。所以有一個目標，我哋係為人民服務，可以咁講，係貢獻社會嘅。咁以呢個目標嚟到管理好自己。點解要管理好自己啊？呢個係榜樣。如果你話啦，一個國家嘅元首佢做得唔好，啲人民有冇搞錯啊？呢個咁嘅元首我都唔聽佢話啦。咁你點樣管理個國家咧？所以作為一個國君，準備去接班人呢個君子咧，更加要做好啲。咁引申落嚟，我哋每一個人，我哋應該讀好啲書，去學習我哋點樣做好啲個人。我哋正話講啦，禮貌，我哋待人接物呢個禮貌好重要。你點樣去到做好你自己？其實可以話最簡單嘅管理，亦都係最嚴謹嘅。正話同我講咗啦，自律。你能唔能夠每一件事喺你自己身上發生嘅，喺人哋身上發生嘅，都能夠係一樣咧？即係能夠你都可以接受咧？所以我哋覺得人覺得自己，你咪做咗個示範單位咯。係嗱，呢個示範嘅單位嚟講，係咪即係培養緊等我哋大個嘅時候翻嚟俾我哋下一代睇咧？其實唔係，係俾自己睇。嗱，有一句說話好重要嘅，叫做古之學者為己，今之學者為人。
啲人就有少誤會，咦？為自己係咪自私？唔係。呢個為己意思就係我係自己為自己嘅道德修養做好佢，唔係要俾人睇嘅。唔係話我做好啊，唔該你頒張證書俾我，我係好人我做件好事，你頒證書俾我，唔係，你自己做好係人嘅本分。嗱，我哋睇人呢，中國人好早好成熟就話人有別於禽獸，有別於其他嘅動物，因為我哋係地上嘅王，人係王嚟嘅，可以用所有地球資源。不過我哋要尊重其他嘅物類，我哋要敬重佢。我哋食一嚿菜，點解食個菜啊？我話菜死咗啦，食嚿雞死咗啦。個雞為你嘅生存而死亡，咁要點啊？你要回報翻呢個天地，我一定要做好人。點樣做好人啊？喺你每一方面、方方面面，你都要對得住上下左右嘅人。上係對得住父母。我哋古人有一個説話，喂，你做壞事你小心喎，鬧埋你父母㗎。我哋有一句説話，邊個生你㗎？咁，哇！我哋好驚㗎。我亦都聽過一啲説話，例如你做得唔好嘅話，係慈母多敗兒啊，等等呢啲説話，其實都係賴翻落去父母嗰度嘅啫嘛。即係鬧埋你上一代嘛，即係所以要對得住上邊咯。對得住下邊就仔女啦，對得住左右就朋友啦、老師啦。嗱，所以我哋就話我哋做人嘅時候小心謹慎，唔好做啲破壞嘅事。嗱，呢個係我哋應該嘅本分。嗱，點樣去一路去做好啲，每一件事做好啲，就係靠你嘅學問啦、修養啦，點點滴滴去做好佢咯。咁呢個管理好自己之後咧，好啦，到你出嚟做事咧，就好自然發揮。譬如我做到主任或者做到經理，我日常做事就好小心嘅，每個字咧做好。咁你哋啲手下敢唔敢話求其寫份文件就俾你簽個名啊？佢唔敢，點解？哇！老細陣間睇到好清楚㗎，哇！嗰個少咗一個逗號標點符號，佢都鬧我一身。哇！我睇完又睇 check 幾 check 先至敢拎俾老細。嗱，當你自己謹慎做嘢，你自己做得好好嘅，當你行為檢點嘅，咁自然手下跟你嘅喎。譬如我好多朋友同我講，喂，我哋好多推銷員咧就搞震啊，出埋啲即係唔好嘅招數啊，去到搶生意啊咁。但係如果你話啦，作為一個公司嘅文化，我唔容許呢啲發生嘅咁就係乜嘢？就係個經理嗰個 CEO 總經理，我寧願做少啲生意，唔去犯法。好啊，抑或去犯法做多啲生意好咧？嗱，呢個就係你作為自己管理自己嘅一種嘅模式，我哋叫 style 啊，係咪？你自己係咁模式嘅時候，你個公司、你個家庭都係咁模式。咁但係潘 Sir 在於公司出嚟做嘢嗰度咧，就即係再大個少少啦。好似而家兩位中學生咁樣啦，佢哋可以點樣管理好自己咧？會唔會就係話父母想佢哋做啲乜嘢嘢，學校想佢哋做啲乜嘢，佢哋做好呢個目標咁就夠咧？咁就叫做管理好自己咧？呢個咧就絕對唔係咁嘅。喺中國傳統文化裏邊相當之人性化。咩叫人性化？其實人每個人都唔同噶嘛。我哋絕對唔係叫你唔聽父母話，但又唔係叫佢絕對聽晒話。咁呢個點解啊？因為喺你成長過程當中，從你一開始出世，我嘢都唔識講嘅，爸爸媽媽教你講爸爸媽媽咁開始啦嚇。咁你開始點啊？跟住唱下歌啊咁，跟住去學讀書啦做嘢啦咁。去到你所講嘅，我哋要選擇嘅時候應該點咧？我哋有一個叫15而志於學啊。喺15歲，其實我哋而家叫高中啦就初中正高層，係咪選科㗎？係嘛？咁嗰時選科係你自己去選嘅。咁喂，咁點解而家正如你所講，我有好多爸爸媽媽喂老師叫你喂你選呢啲，點解咧？因為嗰個學生自己都唔了解自己，自己冇去管理好自己啊！唔了解自己啊？你哋唔係啦，我自己揀，我自己揀，梗係唔認啦！而家呢個時候，呢個真係自己認。你管理好自己，管理好自己，其中一個就係咩啊？第一，去睇你細個嘅時候，多啲接觸，廣泛接觸所有嘅事物，學習，慢慢引動自己嘅興趣喺邊度咧？潛能喺邊度咧？好啦，當你摸索咗6年咯喎，小學，跟住加埋初中幾年，喂，要定型噶啦，15而志，我要立志，我要讀咩學問，我要做科學家。你要做科學家，你有冇睇過科學書啊？你未睇過科學書，未睇過嗰啲咩化學科學啊、天文學嗰啲書，你又話做科學家喎？咁唔該你翻嚟瞓覺先啦，係咪？嗱，呢一個方面咧，可能你哋兩位咧，即係中學生嘅，都開始係時候要諗一諗你哋個目標係點樣啦。嗱，修身咧就係呢一咁樣去管理自己啦。至於下一步啦，
真係要開始收身呢個，跟住就齊家家啦。開始準備咁家庭嗰方面又點樣管理呢？轉頭翻嚟再講啦。小嘴巴大世界係由香港中華文化發展聯合會、DBC 數碼二台 Me Too 帶俾你。翻到嚟小嘴巴大世界啊！今日咧可能對於好多後生仔嚟講呢個課題咧都話點諗先諗得明白啊！其實喺我哋嘅中國文化裏面呢，已經係有一個人話到俾你聽，你好好管理好呢，你就可以做得到，亦都可以令到你嘅將來啦，無論係事業啦，各方面呢都會係成功嘅。咁頭先潘 Sir 就同我哋講咗關於自身嗰方面啦。咁至於去到家庭啦，齊家啦，真係可以點樣做法咧？呢個管理又係其實呢個家咧，我哋睇法應該有兩個層面啦。第一個層面就係當你喺父母嗰個家庭即係未成長嘅時候，咁啊，我哋話家庭係一個training camp 學習嘅營地。你學習咩咧？就首先就學習一個禮儀啦，去表達你點樣孝順父母。嗱，點解中國人講百行孝為先呢？呢個孝喺家庭裏邊要培養嘅，就係話佢對生命嘅感覺，有種人性嘅感覺。呢個咧父母係生我有咁可貴咁好嘅生命，係來源於佢。我哋有一種感恩。我哋點樣用禮？有啲禮儀係日常我哋斟茶兩隻手遞俾佢啦，裝飯食飯等埋爸爸媽媽坐齊一齊，我哋一齊食啦。嗱，我哋係好認真嘅。以前我哋細個嗱，呢個係以前細個係咁啫，但係而家我想知道幾位嘅後生仔佢哋係點樣行呢個孝喎？真係嗱，好似中學生咁樣啦，你哋兩位點樣表達你哋嘅孝義呢？平時會係其實咁梗係得閒就一家人一齊，可能禮拜日就阿爸阿媽就唔使返工，我就放假啦，咁梗係一齊出去請佢哋食餐飯啊，或者係即係有啲好簡單嘅事情，即係幫手做家務呢啲，梗係基本㗎啦。即係同埋有時有啲嘢一定要等埋一家人一齊食飯，齊齊整整先開始，或者一家人一路食飯一路傾偈，已經係好開心，就一齊開心咯。係啊，我同阿姨嘅情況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屋企就係賣茶葉㗎啦。咁我就可能會都好中國文化。係咁我就可能會係真係斟茶俾我老豆啊。咁以前就會俾阿爺先嘅，跟住先到老豆咯。OK，咁你咧？咁啊，主要都係由啲日常嘅細小習慣開始做起，例如除咗做家務啲最基本之外咧，逢親俾嘢父母一定係雙手接雙手遞，係咪呀？一定係呢啲係基本嘅禮儀嚟㗎嘛。呢啲都做唔到，你仲講啲咩大目標咧？係啦，我就好簡單嘅，亦都好現實嘅。我就俾錢啊！冇錯，係家用最基家本啊嘛，家用咯咁。咁係咪呢啲就叫做我哋孝咧？潘 Sir 其實咧孝經講得好清楚嘅。我哋孝嘅第一層咧，就真係要養父母，即係俾佢溫飽，即係話自己係大魚大肉喎。哇，爸爸咧就食啲鹹魚青菜喎，咁就絕對係唔啱啦，係咪？咁我哋既然如果係能夠有能力，即係揾到錢啦，我哋叫做我哋係供養父母咧，呢個係最基本嘅。咁再上一層係乜嘢？再上一層咧就係要問候佢啦，服侍佢啦。譬如而家天氣凍咯，開始你打個電話俾佢。阿爸，喂，我舊年買嗰件褸俾你，你記得攞定出嚟啦。好似話星期二咧就氣温下降到幾多度，12度咁。咁你一句關心問候。我哋而家發覺真係咧，好多嘅年輕人或者係佢可能太忙啦，佢真係電話都冇打過俾爸爸媽媽，因為結咗婚之後啦，分開咗住啦嘛。咁你就係因為點解咧？就係自細你未結婚、未分開住之前，你冇呢個習慣。所以我就話你分兩個層次講，當你喺個家庭裏邊嘅時候，你應該尊重個家庭每一個成員，你應該要去習慣下自己嘅行為，點樣去孝順父母，點樣對你嘅哥哥姐姐或者細佬妹喺個人嘅之間咧，係做咗一個習慣。嗱，呢個就係管理啦。管理咩？管理自己嘅行為。當然咧，我哋講簡單嚟講係話，譬如話執好床鋪啊，就打理好自己嘅衣服啊，幫阿媽喺廚房做下嘢。嗱，其實都唔係幫廚房做嘢，我覺得係咩啊？有機會俾你去學習點樣煮餸啊！呢個我阿媽成日都講嘅，即係話我俾你入嚟咧幫手洗下嗰啲嘢咧，唔係真係想你洗嘢嘅，佢係想你喺洗嘢嘅途中咧學習。原來我用咁多嘅洗潔精係洗唔到嘅，我要用其他嘅物料你先洗得乾淨嘅。又或者喺佢煮餸嘅時候，佢唔
係想你入去幫手試下味啊咁樣咁簡單，佢想你睇下佢，喂佢點煮㗎？因為父母煮出嚟嗰啲嘢食咧，淨係得父母煮到㗎咋。第二個人係煮唔翻嗰種味出嚟㗎嘛。如果你呢一刻你都唔去偷師嘅話咧，將來就冇得偷㗎啦。嗱，其實呢度咧仲有一個深層次嘅問題嘅。係點咧？經常係啊，呢個係乜嘢咧？係我哋學習原來每一種物質有佢物質嘅性格特性。譬如你去到廚房，究竟嗰啲柴米油鹽點樣擺咧？擺得點樣好啦？我哋講話安全喎，你點樣擺得安全咧？譬如啲油啊，你會唔會近住個火嗰度咧？一倒死啲油，啲油可能會着火嘅喎。其實嗰個家居嘅安全，其實你喺嗰度體會到啦。第二係乜嘢？每一樣嘢嘅性質，究竟咁蒸魚點蒸嘅咧？魚有好多種嘅喎，鹹水魚、淡水又唔同喎。應該點樣做法咧？嗱，其實我自己細個嘅時候，即係入去廚房幫媽媽手嘅時候咧，我就自己咧就好有心啊，好細心咁樣體會下，究竟每一種物質嘅性質係點嘅咧？嗱，從而都有啲擴大係諗下，當你能夠喺屋企每一樣嘢嘅物質都管理得好嘅，咁你將來會咩啊？你可能將來做咗倉庫管理員嘅喎，一個貨倉嘅經理嘅喎，哇！咁可能嗰個貨倉裏邊有幾千種物質，你點擺咧？點擺設咧？嗱，可能係對於你自己都有一種嘅將來嘅管理經驗嚟嘅喎，係咪啊？你唔好以為屋企嘅事物就好隨便就得啦，求其唔係，其實都係你學習嘅途徑，係咪啊？咁呢個點樣管理咧？都係其實你喺細個嘅時候，可能無意當中。喂，學校有冇教你㗎？冇教你嘅喎。你喺屋企可能無意當中學習到一啲管理呢個咁嘅概念嘅時候，有呢個咁嘅行為行動咯。咁阿 Moon Sir 呢一樣嘢都涉及到佢哋有冇呢個習慣喎？例如女孩子咁樣，女孩子特別多一啲淋淋滲滲嘅嘢啦，即係例如啲頭髮嘅飾物啊，又或者自己嘅配飾啊等等各方面化妝品啊嗰啲咧。咁其實佢哋會多少少呢啲嘢係需要整理嘅。咁會唔會係佢哋係會比起男士嚟講係會做得好啲咧？喺管理嗰方面？呢個又分兩邊講。如果講物件咧嘅細心咧，女士係好嘅。正如我哋所講啦，因為好多淋滲嘢喎。嗱，你喺屋企咧就要習慣咗，我要整得好，排列得好啲，整齊啲，係咪？呢個咪管理咯。當然咧你自己學習咗啦。但係男仔咧就通常話係所謂大頭蝦啲啦嚇，啲嘢亂啲啦。但係如果能夠啊，佢係好好地管理好一啲嘢，或者佢有一個管理概念係，我作為一家之主，將來咁我要點樣去想個家庭做好啲啊？係咪？咁你要諗長遠少少啦。作為一個當家作主嘅人，嗱，我喺度舉個例啦。孔子嘅時候咧，當時佢嘅魯國嘅國君咧就問佢話：我咧就而家想話結婚啦，係咪？嗰日個婚禮應該點樣做啊？咁樣。問孔子，孔子就話：你應該好隆重咁去做。佢點解佢要咁隆重咧？即係會唔會花費多啲啊？佢話你一定要隆重，因為你作為國君咧，結婚係人生大事，你認為好隆重、好嚴肅咁去做，所有老百姓都會睇到你去做呢個婚禮。之後佢哋會感覺到，原來婚姻咧，我哋係好重要嘅。我哋唔可以隨便就話結婚，隨便就離婚，係咪啊？原來婚姻係一個神聖嘅一個家庭嘅組合開始啦。嗱，咁呢個係就話我哋講啦，就係一個家庭嘅管理一個示範單位嘅開始咯。咁而家你知道啦，可能而家啲年青人就比較隨便啲啦，對家庭觀念就係因為成個社會氣氛唔重視呢樣嘢。當我哋如果能夠重視呢樣嘢嘅時候，你諗下。如果每一個人都佢管理得好個家庭，到佢再管理一個更大規模嘅公司企業，會點啊？佢一定會用自己嘅所謂 style 嘅習慣去做噶嘛。咁如果隨隨便便嘅，咁你喺屋企隨便，你帶啲隨便去到公司，咁間公司係慘咯。你又管理不善，又蝕本又成。嗱，所以呢個我覺得就話喺作為一個中國人重視家庭嗰個單位咧，你自己去到點樣都好，你去諗住一個方法做好佢嘅。男仔雖然話係比較好似隨便啲，但係當然你有一個理想啲嘅想法嘅時候，你逼自己我要學習呢個管理，咁佢都會管理得好嘅。OK， 咁好，我哋又係轉頭翻嚟繼續再講下。小嘴巴大世界係由
香港中華文化發展聯合會 DBC 數碼2台 Me Too 帶俾你。繼續翻到嚟小嘴巴大世界啦，咁頭先呢，我就認識到自身同埋呢個家庭上面呢，一個點樣嘅管理啦，係咪？咁跟住落嚟啦，你哋幾位嘅小嘴巴又有啲乜嘢係好想知嘅呢？呢個時候梗係要問下潘 Sir 噶啦。啱啱潘 Sir 啱啱介紹點樣由呢個修身治家嘅經驗啦，齊家啫，齊家啫，係齊家啫。咁我想問一問咧，究竟點樣可以將呢啲成功經驗咧帶入去呢個現實生活？即係例如我哋出去未來社會度去公司度翻工啦，或者去做管理層啦，咁我點樣可以將啲成功經驗運用落去咧？其實咧，我發覺咧就好容易嘅啫。你第一咧就以一個禮貌、禮讓嘅態度去開始做第一份工。因為當你去做第一份工嘅時候咧，通常嗰個老闆見完你之後請你啦，咁你幾時翻工？翻工第一日就會揾個主任嗱，你跟嗰個陳主任啦跟佢學嘢啦。個陳主任咧又未必揾你學嘢嘅喎，佢就整一大沓 file， 你睇啦咁樣。咁你叫你睇下啲 file 嗱，其實咧唔緊要㗎。當我哋一入去嘅時候，用呢個禮貌去對待所有嘅同事，尊重每一位都係你嘅前輩。係嘛？我哋自細都係噶啦，喺屋企都係所有我哋細個嘛，所有都係你前輩。而家呢個公司又係啦，所有嘅人都係你嘅前輩，因為你係啱啱第一日新仔翻工，係咪？咁你用呢個禮貌對人嘅時候，人哋會覺得你和藹可親啦，覺得你呢個呢個青年人值得提下你啦，咁驚你做錯嘢啦。調翻轉頭，如果你唔禮貌，你錯咪錯咯，想你衰添，係咪啊？咁就啱相反噶咯。我聽見好多朋友話，我去到嗰間公司啲人都唔睬我。我話唔係人哋唔睬你，係你唔睬人。你可能你主動啲、禮貌啲去對待人，咁人哋就會對你好噶啦。所謂禮尚往來嘛，佢唔好意思嘅，係咪？你要對禮貌咯，點樣？仲有一樣嘢就話，真係帶你入去呢間公司，譬如嗰個主任好好嘅，教你啲點樣做嘢咁樣咧。我哋講係個咩啊？米飯班主呢個係嘅再生父母，你好似要父母咁樣孝順佢。嗱，我唔係叫你賄賂佢喎，真係。嗱，我唔係叫你賄賂，我哋叫你用一個心態，用一種心態去感恩佢。OK，我唔係叫你整個紅封包啊，唔好誤解，千祈嗱呢個千祈唔好。廉署請你，唔係咯，廉署請我去問問話啦。唔係，我哋用呢個心態，你好尊重佢，好尊敬佢。真係好多謝你啊，教識咁多嘢。你都明白㗎啦，我哋喺書本讀嗰啲書，出嚟做嘢，其實可能啱啱兩回事嚇。做嘅嘢我哋未必係書本教你嗰 step 1、2、3、4㗎嘛，完全可能另外一個新嘅環境。咁嗰個人帶動你去學習去做嘢，你用一個感恩嘅心，好多謝佢係乜嘢啊？真係一個完全成長嘅帶引者，老師又好，一個父母又好，你咁嘅心態嘅時候，人哋又會覺得，咦，你都好幾好喎，呢後生仔都幾尊重我喎。咁尊重你就會教你嘢啦。係啦，咁就開始咗你嘅所謂嘅工作嘅生涯啦，係咪？再進一步，我哋剛才其實提到㗎啦，就係你去知道每一種物件嘅性質啊嘛，譬如芥蘭同埋菜心芥蘭硬啲嘛。其實管理咧，我自己覺得係人性化管理，就係你知道每一個人。當你升到經理啦。好啦，你喺個公司做咗一段時間，你知道每一個同事嘅性格，呢個點樣，呢個點樣。你做咗經理之後呢，我話俾大家聽，第一件事會發生嘅，人哋妒忌你。點解升咗你唔升我呢？但係因為我自己已經熟晒嗰啲嘢啦嘛，咁我咪有呢個能力咯。咁人哋會妒忌你啊嘛。人哋話我都好叻啊，我應該叻過你添，點解老細唔升我要升你呢？嗱，可能會有啲咁嘅摩擦啦。所以當你升上去嘅時候，調翻轉頭啦，禮賢下士，禮賢下士。我哋唔一定用個高高在上壓人嘅手段，我自己中意用咩呢？柔和嘅手段啊，因為呢個同事你同佢交往過，你知道佢有一定嘅長處。禮賢下士，雖然我做經理A 同事A 同事我而家咧就雖然我啲係啱啱咁好彩嘅啫，升個經理不過你嗰樣嘢你好犀利噶，你打電腦快過我呢個嗱，以後幫手咯幫忙呢樣嘢就即係靠你啦咁，讚揚多過幾句，
嚇，俾多啲信心信心佢佢，個人嘅關係融和咗，咁佢就唔會向你挑戰啊嘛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要熟悉嗰個人性、物性。好啦，禮賢下士，你做好啲，然之後你坐咗個經理位之後，你點樣去整合一啲嘢，將嗰個唔妥當嘅問題攞出嚟，大家去解決，咪管理咯。咁你就成功咗啦。將呢個人嗰個團隊嘅精神集咗出嚟，哇！發揮你部門嘅力量啦，咁你成個部門自然就會興旺啦，自然你工作就會哇有表現啦。前提係，我覺得係你要一路都 keep 住有呢一種習慣先，咁你先做到。首先你養成咗喺屋企同埋喺自己同屋企，你首先養成咗，你就將呢種習慣帶入去呢個公司裏面，自然你就喺公司裏面都會成功。即係推己及人啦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就等於一個性格上嘅培養咯。係啊，咁我又想問啦，咁其實管理啦，就好似係儒法兩家又比較注重啲嘅，道家又比較注重係無為而治啦。咁其實道家入邊有冇話係有咩管理咧？哇！呢個好大範圍啊！潘 Sir 可能要簡潔少少去簡潔少少啊係其實咧，當然咧，我哋講啦，即係講其實性格問題啦。第一係管理者嘅性格，第二就係屬下嘅性格。你用乜嘢方法去管理咧？我覺得首先當然有個管理者啦。譬如我中意道家嘅，其實道家所謂無為咧，意思就唔係唔做嘢喎。佢意思就話我唔提出嚟一個做嘢嘅方法，我唔喂個長點做啊？我唔提出嚟，你哋屬下你哋話啦，你哋去傾。但係可能傾咗之後有個答案咪做咯。我覺得冇問題咪做咯。係傾嚟傾唔到答案喎。好啦，咁啊主管要出馬啦。我話咁樣做。你哋拍板啦，係啦，要拍板啦。無為嘅意思就係咁樣嚟，唔係話我哋坐喺度唔喐，等你搞掂晒，唔係，而係佢係唔出聲先。首先唔出聲，讓屬下 brainstorming 自己去諗啲方法，得啦呢個問題，咪做咯。大家同意啊嘛，咁佢咪唔使出聲咯，係咪？嗱呢個咁嘅無為，法家就唔係啦，法家就一早開始嗱，你嘅指引有3條，你哋一定要跟指引做足佢。儒家就唔係啦，儒家咧更加講嗱，你哋做唔緊要，不過咧有少少條件就有互相點啊，互相融和嘅，大家互相有禮貌嘅嚇，大家又唔好嗌交啊，做得好好地啊嗱。儒家只係提點一啲咁嘅方法，就冇去逼嗰啲人去點樣做嗱。我自己睇咧，你所謂儒釋道啊法家咁樣呢啲咁嘅唔同嘅管理咧，嗰個係概念問題啦。係啊，同埋都會比較深層次少少嘅，其實都未必有直接嘅衝突嘅。其實如果就咁理解嘅話，係啊。其實咧，阿潘 Sir 我都想問啦，聽完咁多關於管理嘅嘢之後咧，佢一定有嘅好處啦。但係其實過度嘅管理會唔會打壓咗一啲嘢，或者係壓殺咗一啲嘢咧？即係譬如我舉個例子啦，淨係例子唔關個人經驗事嘅。即係譬如一對男女朋友，咁你知而家啲女仔咧就好中意同個男朋友講：哎呀，我唔俾你同呢個女仔傾偈，我要你咧以後135嚟接我放工，246要整飯俾我食。咁會唔會反而係壓殺咗個男仔嘅自由啊？人際關係圈子呢啲咧，同埋呢啲只不過係一啲例子，唔係經驗咯。係啦，即係個女仔管理個男仔啦，而家係。係啦。嗱，呢啲當然可能唔係你嘅經驗嘅，梗有人有咁嘅經驗嘅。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嗱呢個範疇咧就絕對唔係管理嘅，呢個就係愛情嘅範疇。咁我哋咧就應該保留少少，我哋下一集咧就可能會講下教育啊，喺教育會教一個人嘅成長啊嘛。呢個就係一個人點樣對待異性嘅態度，就唔係屬於管理。我哋講管理嗰個範圍就係話你點樣將一啲事物去做得更完善、更有規範。但係愛情係一種感性、純粹感性嘅嘢，點解我會愛你咧？純粹感覺嘅啫，可以唔愛可以愛。嗱，一線之間呢個就唔屬於一個所謂有規條範圍嘅管理嘅範圍咯。咁所以咧，可能呢位同學咧都要留待咧下一集咧繼續再問下潘 Sir 都未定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今集咧唔該晒潘 Sir 同埋幾位同學嘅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